大家hello 觀眾，我今日咧我叫咗我朋友一齊嚟1v1，你哋覺得邊個贏咧？你哋都見到我比較低等，係咪？傻仔贏。喂！傻仔會。有冇禮貌啊？你睇咩叫睇邊個會贏啦？我攞最精彩嘅呢把武器我就唔信我都可以輸。我最叻嘅武器之一我就唔信輸。佢之前同我鬥呢個，然後佢直接慘敗。啊？有咩問題啊？觀眾，你見到個可？你再少都睇嚟好老嘅。我冇開錄音啊！有，我幾驚我冇開錄音。我好叻啊！叻咗一下先。拎到算啦，唔驚嘅。我好叻，我部機好叻嘅，部機叻到咧完全唔知發生咩事。應該都係 OK。叻死啊！叻到死！我叻到死啊！算啦，我唔拎小刀啊！小刀我發現我扶逢親我小刀都好叻。OK， 咁但係應該輕鬆好多嘅今晚。我有連刀飛咗去你後邊，你唔知㗎？啊！我有病咩？我用呢啲叫做戰鬥技巧。呢叫傻嚟。送嘢俾你啦！話俾你聽大家一個秘密啊！不過佢有開㗎，我冇開副瞄同埋嗰個乜嘢自動射擊，然後佢就變咗，因為我超討厭呢樣嘢，因為呢樣嘢咁樣變強都唔好，都冇乜意義啦。而且電腦都好討厭自動射擊，所以我就要俾人哋尊重，所以我唔用自動射擊。哇！差啲跌落街，冇撳到掣添，頭先。跑槍！攞3個到。我連啦。我媽咪有少少癲癲地。呢個係一個奇怪嘅人，佢亂噏24，你唔需要理佢。嗱，我哋單純同佢上1v1，有冇啲本事再1v1多一次啊？Hello， where are you？ 你離開咗點啊？今集就到呢度先，我朋友有夠廢嘅，拜拜。啊，撳錯唔使入到相機，拜拜咯！而家10點28分，我拍到28分咯。